Hello， 多謝大家陪阿傑一齊玩呢個遊戲啊！今次嘅任務係比拼屯門幾間兩餸飯。兩餸飯係香港獨特嘅廉價飲食文化，佢係由兩款自選嘅家常菜配搭白飯嘅。記得睇到最後啊！仲有記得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、Food Life 阿傑啊！呢度嘅款式多而吸引。飯盒份量十足，堆疊如山。當日所見，仲有食客因為店員不斷咁俾餸而叫停，個店員就笑住話：我哋一定要俾足㗎喎。呢度仲有堂食，絕對係加分位啊！咕嚕肉係有骨嘅版本，外皮仍然有脆口感，肉嘅比例幾多，亦都好掛汁，仲有鮮菠蘿添，醬汁酸酸甜甜，好好餸飯啊！蝦仁炒西蘭花嘅蝦仁份量都好多，而且仲係原隻，唔係一開二嘅。西蘭花爽脆，同埋有甜椒、黃椒、甘筍絲、洋葱絲同埋蒜蓉，唔會煮到太腍，亦都唔會太重口味，飯就煮得比較軟，而且份量好多。如果比較細食嘅話，建議就叫小飯啦。整體表現唔會差過某啲港式餐廳嘅即炒小菜。以兩餸飯嚟講，絕對對得起個價錢啊！質素亦都超出預期。接落嚟呢間嘅店員都好友善。當我問兩餸飯可唔可以配原隻雞髀嗰陣時，佢已經主動話可以，仲唔使加錢添。呢間亦都設有堂食位置，可以舒舒服服咁樣坐低嚟食。開箱！呢度嘅餸份量都好多，咕嚕肉炸皮就脆，而且係冇骨嘅，食落啖啖肉，入邊仲有鮮菠蘿、青椒、洋葱。醬汁就比較流質，原隻嘅雞髀就烤到微微焦香，有啲似港式叉燒嗰種味道，非常好味啊！飯量呢就適中，冇話好乾身嘅質感。不過如果係男仔或者大胃王呢，就可能會唔夠飽啦。
整體味道就偏濃郁，定價亦都係比較進取嘅一間。呢間嘅選擇就同之前兩間差唔多，亦都有原隻嘅雞髀可以揀，仲有兩餸飯比較少見嘅咖喱豬皮魚蛋，餸嘅份量合理。咕嚕肉係有骨嗰種，入邊仲有洋葱、青椒、菠蘿，味道係可以嘅，但係骨就比較大件啦。炸皮冇話好脆口，檸檬雞扒表面就灑咗啲白芝麻點綴，可謂厚身而 juicy。味道呢就比咕嚕肉好食，飯量就同第一間差唔多，大部分軟身只係有啲啲比較硬，整體而言味道正常，但餸同飯只係微微暖暖地。喺有比較之下，我會覺得第一同第二間會比較好食啲。呢間有唔少喺兩餸飯比較少見嘅選擇，例如係釀虎皮尖椒、釀豆卜、釀豆腐、豬紅等等，同埋仲有奉送例湯或者係紙包飲品。餸嘅份量亦都夠多，咕嚕肉係冇骨，啖啖肉嘅。炸皮雖然唔脆，但係整體質感討好，酸甜味稍弱，反而有一啲啲類似港式叉燒醬嗰種味道。然後呢，就有幾粒菠蘿，味道同埋口感都可以列入好食 list 入邊嘅。但係其中幾嚿呢，就有少少肥膏喺度，魚香茄子就有啲肉碎喺度，茄子仍然係保留紫色，唔會話煮到太腍，食落有咬口。飯量幾多，同樣煮得偏腍身，甚至比較爛。例湯係冬瓜湯，係用豬骨同埋雞煮成嘅，湯入邊有啲薑絲，飲到最後有少少肉碎同埋冬瓜核。例湯嚟講，表現唔錯，唔會淡如水，整體味道好食。而且冇重味精感，但係餸就偏油，亦都有可能係因為魚香茄子本身比較多油。如果只係按咕嚕肉嚟講，我會比較鍾意呢間。
而呢間原隻雞髀就係我想再食嘅原因。多謝大家睇到最後啊！仲有記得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 Food Life Idea，同埋留言話俾我聽，你鍾意邊間兩餸飯啊？我哋好快就會見面㗎喇！